同埋就我見你咧，其實好細個，其實都有一份嘅動力啊。係。而呢份動力其實喺作為一個人成功與否，我覺得係好關鍵。係。因為而家好多人咧，就我相信最弊嘅咧就係好多時喺生命上邊咧冇咗嗰份，我都要去動，即係我要去，即係好多人話佛教係貪，其實佛教貪同精進咧係差少少。點樣佛教係貪咧？咩意思？有啲人認為佛教話唔中意貪，貪嗔痴啊嘛，毒啊嘛。係。咁即係你做咗佛教徒咧，你就唔好貪。係。咁啊，即係變咗將佛教徒嘅形象咧，就係豆腐啊、芽菜啊，咁就即係下半世㗎啦咁。咁但係其實佛教係咪即係跟住就係乜嘢都做咧？其實佢哋又唔知道佛教嗰句嘢叫精進。咁精進係咪啊？咁精進你就嗱有啲好鬼精進㗎嘛，係咪啊？咁其實精進同貪有咩分別咧？其實有啲分別。係咯，有咩分別咧？嗱，即係你話密勒日包好精進啦。我嗰日同你吔飯，我都係咁樣講。即係佛教徒好似即係好鬼有副芽菜，你講到好似燒衣咁樣喺個地下自己搞掂晒，咁係3嚿肥豬肉啫。即係有啲唔同嘅。係佢即係嗱，觀世音菩薩都一定係好熱情嘅人嚟先啦，唔係點會？係啊。咁成包括我在內一堆番薯啊、紅蘿蔔啊咁樣，佢可以唔理你哋啊嘛，係嘛？即係點解仲要去教你哋班友仔咧？即係嗱，呢個就係佢嗰個份嘅熱誠。係咯。咁即係菩薩係有熱誠、有熱情，同埋係佢有個責任去感動人，尤其是當你需要被感動，尤其是你困難嗰陣時候。咁所以貪同精進嘅分別係其實一講出嚟就好簡單。貪就係你有一份不勞而獲同埋非分之想。即係我識咗你之後，我聽日啊開悟啦。唔係即係你話我想成佛，我學咗佛之後，我希望我3年就做緊佛嘅。不過我日日我頭先話聽日添。咁啊就我日日即係去唱完卡拉 OK，跟住瞓完覺，跟住打埋，即係先至上去打坐，打20分鐘，跟住又瞓覺。咁我希望3年後開悟。咁呢啲叫貪啦，係咪？咁但係你話如果唔係，我係有 program， 有晒制度嘅，我今日咁樣做，咁樣修行，我咁樣修戒，咁樣用呢個文、呢個思、呢個修，咁你一步一步嚟咧，就按呢個因果次序，咁啊修行嘅積功累德一步步咧，就係講因果嘅啫喎。不過我做嗰個過程咧，就唔係一種不勞而獲，我係有目標清楚、有計劃、有次第，一步步去做咧。係好自然而成功嘅喎，咁所以唔係貪喎，咁樣係我有目標，有人生嘅理想，有願望最大嘅願望就喺佛教嚟講係成佛啦，咁係咪貪咧？你話我唔希望修行就成到佛，咁就叫貪。但係我發菩提心，我諗住3大阿僧祇劫度盡眾生，我自然就會成佛啦，咪理佢啦咁啊叫正常。咁所以人生嚟講，其實係作為一個佛教徒，尤其是一個大乘嘅佛教徒，係應該有願望、有理想，即係人生要知道做乜。咁啊，顯通師你講到話點解可能好似話可能個社會現象係大家都冇咁以前啲人比較咁精進，或者冇咁多動力。我相信嗰個動力咧，即係以我自己個人嗰個經驗係來自相信嘅。咁譬如我好細個相信賭博可以致富嘅，咁我咪努力不懈咁去賭咯。咁直至到幾時唔賭咧，賭到冇晒錢咪唔賭。咁但係冇晒錢嘅時候咧，我都仍然相信嘅，所以我咪要借錢去賭咯。咁借到冇得借嘅時候咧，我唔係呃咯，偷呃拐騙啊，就係來自相信。即係如果一個人冇信念嘅話咧，做唔出大惡嘅嘢嘅，即係只會係成日拉人俾條錯我啦，整多條芫茜點啊唔該，咁嘅啫。即係咁，所以啦，好啦，咁去到譬如演戲嗰個階段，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嗰陣時未學，同一個女朋友一齊，佢好難
但係佢好靚。咁咧就佢又唔相信演戲嘅，佢啲戲咧好差，好似一個臨時演員咁差。但係佢成日都做女主角，咁我就勸勉佢，我話你啲戲咁屎，不如你做好啲戲啊！我做咩要做好啲戲啊？嗱，我話嗱，你講多次俾我聽，我做咩要做好啲戲啊？嗱，我話你連個我字都未識講，你可唔可以唔好講懶音咧？我做咩要唔講懶音啊？我唔係講係講。咁跟住佢話咧，佢話我做咩要做好呢啲戲啫？咁好多人啲戲唔叻都會發達㗎，我唔信。我只係相信咧，即係演戲就可以改變命運嘅。即係演戲演得好咧，就算唔發達都好，老來都仲有份工打。即係始終有一日會有人欣賞我嘅咁。咁所以咁佢話你又咁你冇試過㗎嘛？即係你未紅之前你係冇試過紅㗎嘛？咁你點能夠相信一樣你冇做過嘢？哇！佢咁樣講，我當堂係覺得當頭冷汗，係喎，我梗係好勁啦！即係係喎，佢話你有一樣嘢你係冇試過做過嘅，你點會相信咧？哇！係喎，一定係好叻嘅人先會相信一啲佢冇試過做過嘅嘢嘅。唔該晒你，跟住我走咗啦。即係佢，我認為係教識我好多嘢嘅，係啦，好似係喎。咁跟住好啦，咁就到最近呢幾年，咁我又比較多咗時間去學習佛法，我就覺得係啊，你打開個電話，真係你唔識有人成咗佛嘅喎，即係成個 phone list 啊，真係冇嘅喎，好似有一個，你點能夠相信係得嘅啫？係咪先？咁我真係除咗即係相信我係相信之外咧，就冇其他原因，即係有呢個動力去咁樣去做。因為有相信，所以有信心，所以有動力。我相信係咁。但係喺呢個當中有一個人，正係就好似頭先你咁講，好多佛教徒都知道啊，世間有輪迴，有輪迴，有輪迴，自勉之，亦都相信。但係咧，有一個60幾歲嘅婦人，佢好激動啊！佢同我講：而家法師原來真係有輪迴㗎！我你有咩嘅體會咧？即係佛教徒大家都知㗎，佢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嚟㗎嚇。佢話佢最近去印度，佢咧見到有一位喇嘛，18、19歲啦，個喇嘛好熟面口。佢一路諗點解呢個喇嘛咁熟面口，咁熟面口？而嗰個喇嘛亦都係一路對住佢笑，認得佢㗎。佢終於諗到啦！呢個係20幾年前喺香港第一位皈依嘅喇嘛。後來呢個喇嘛喺皈依冇幾耐之後就撞車死咗啦。今次喺印度俾佢遇翻，而咧嗰個相貌咧係差唔多嘅。嗰樣嘢係佢好震驚啊！唔好講多，20年之後你見翻20年前你嘅老師嗰個震動，俾佢知道真係有輪迴㗎。嗱，就同我哋大家話。我哋相信佛教徒知道有輪迴有輪，你知同你真係經驗過仲係現生生嘅咧，係兩個唔同嘅層次。一個係體驗，之前嘅你講嗰個信咧就係我信啫，我信啫。咁所以點解我哋喺修行上成日都講話，你一定要經過嗰個修行嘅渠道，譬如話跟阿顯通法師打坐，喺嗰個當中你慢慢睇到，一路上，就唔係話下個個人有機會遇到你20年前嘅皈依嘅上師，你先知咩叫輪迴㗎嘛？咁起碼喺唔同嘅修行角度上咧，將你信嘅嘢變為你自己體驗嘅嘢，嗰個係佛法嘅珍貴咯。不過有輪迴就唔使講㗎啦，我呢啲聽到一啲都唔驚奇。但係好多人咧就相信有輪迴，都唔代表咧佢唔怕嗰啲因果嘅業報。就好似佢食完飯唔洗碗一樣，即係佢都唔怕。今日唔使，聽日洗，聽日唔洗，後日洗啦，仲話下一世先要洗。即係好多人就係咁樣，佢信有輪迴嘅，佢都信嘅。成日嗰啲我哋中國人好興講㗎嘛，好似前世爭你咁樣，又要幫你洗碗咁，梗係啦，洗啦。呢個係個人衞生問題啫。